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今日咧要同大家做一個咧我細個好中意食嘅餸，不過咧細個嗰陣時咧通常都係出街先有得食㗎。咁我曾經同屋企嗰啲咁啊長輩講過話，喂，可唔可以屋企度整啊？好想食啊！咁樣跟住佢哋就話，喂，好難整啊，唔整啊，成啊 click crack 咁樣嘅説話啦嚇咁樣。到我大個咗之後咧，我發現咧呢個餸咧其實原來係好容易整到出嚟嘅啫。Depends on 你用乜嘢材料㗎咋，講真。而我哋今日咧用嘅材料咧就係非常之容易去處理嘅。咁我今日做啲咩咧？就係做一個雀巢炒鴨絲。大家聽到呢個雀巢咁啊，應該知道咧就係嗰啲炸咗嘅芋絲咧，做咗一個巢嘅形狀，然後放啲出街可能帶子啊、蜜豆啊咁樣之類嘅。今日咧我哋就放一啲鴨胸絲落去。咁至於個雀巢用啲乜嘢料咧？嗱，我哋咧就用咗超力嘅新竹米粉咧去做呢一個雀巢嘅。嗱，米粉咧唔係淨係去炒嘅，我哋可以整個雀巢出嚟都得㗎，因為咧好容易做得到㗎嚇。好，我哋處理下個雀巢先 ，OK？ 好啦，咁我哋咧首先當然係剪開個包裝啦。跟住咧就預備第一個兜，超力嘅新竹米粉咧好簡單嘅啫。嗱，咁佢係分開一嚿嚿啦。如果你真係攞去炒嗰陣時咧，同樣都係咁整嘅啫。OK，咁我哋今次咧就放多少少啦。我用咗3嚿。OK，佢哋分開晒咧就好簡單嚟，咁樣可以俾你去容易啲去食嘅。一個人食一嚿咁咪得咯嚇，好簡單嘅啫。OK，好啦，咁啊跟住咧，我哋就將佢咧用水喉水浸住，咁樣啦。嗱，咁啊記住用呢一個凍嘅水喉水咧浸呢一個新竹米粉咧8至到10分鐘咧，咁就 ready 去煮噶咯喎。平時你想炒啊、落湯啊，都係咁樣去 ready 嘅啫，超簡單，好方便嚇。咁但係我哋去炸呢個雀巢用新竹米粉咧，就一定要浸完之後咧整翻乾佢啊嚇。OK， 如果唔係咧，哇，炸到啊！跟住咧，我哋要處理鴨胸啦。鴨胸咧，而家通常咧都要上網先買到啦。喺啲超市啊，或者呢啲凍肉鋪咧，好難揾到一啲鴨胸嘅。好啦，咁咧，我哋首先要點樣處理下個鴨胸咧？呢啲係新鮮嘅鴨胸，唔係嗰啲煙燻嗰啲鴨胸啊！唔該，我哋咧就攞個鴨胸出嚟，界一界佢塊皮，唔使太大力嘅。我哋想界個十字嘅。點解要咁做咧？因為咧，我哋就想提取咗呢一個鴨油出嚟先。嗱，去逼呢一個鴨油出嚟咧，我哋要預備啲乜嘢咧？我哋就要預備一個鑊仔喎。咁跟住咧，我哋二話不說就放個鴨胸咧落呢一個凍嘅煎 pan 度，然後開呢個細火，咁啊等嗰啲油咧慢慢逼出嚟。因為咧，如果你一嘢落大火或者燒紅咗先放落去咧，咁嗰啲皮咧就即刻脆咗之後咧，嗰啲油出唔到嚟。話咁快咧，第一浸油咧已經係逼咗出嚟啦！嗱，哇，你見到係咪好多啊？嗱，咁我哋要做啲咩咧？首先咧，我哋唔需要熄火嘅，我哋咧揾個鉗咧，輕輕力撳住個鴨胸，然後攞過嚟，將嗰啲油咧倒落去一個兜度，再由佢煎多陣 ，OK？ 咁啊又等啲鴨油出嚟啦，如此類推咧，我諗你大概咧做5、6次到啦嚇，咁啊跟住咧嗰個鴨胸咧，我哋再煎一煎佢，咁啊攤凍咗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將佢切絲噶啦嚇 ，OK？ 好啦，嗱我咧就將嗰個鴨胸咧出咗油咧，大概5次到啦嚇，咁啊得到嘅油咧就係大概咁多到噶嚇，你會見到咧煎到咁上下，佢個皮就變到咁靚仔噶啦。我哋咧就將嗰個鴨胸咧可以咧反去第二邊啦。啱啊！呢一邊咧，我哋會大概煎佢3分鐘到，3分鐘到嚇。OK， 咁跟住咧，我哋就可以咧攞佢去放低，然後休息噶啦。記住，我哋一路咧都係用細火嘅，細火去做呢一件事。OK， 好啦，個鴨胸咧就煎完啦，非常之靚仔。咁我哋咧就將佢放喺一二邊休息下先。跟住咧，我哋就煮呢一個醬汁咯。今次呢個醬汁咧，我哋就採用咗呢一個鎮江黑醋嘅 ，OK？ 咁啊就酸酸甜甜噶啦，都簡單好配呢一個鴨胸嘅嚇 ，OK？ 咁啊首先咧，我哋咧就有啲冰糖啦，開咗個火先，仲有啲細火，然後有啲鎮江黑醋，跟住少少水。
喺嗰個汁咧煮到佢較為有少少結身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加生抽㗎嚇。咁啊記住咧，我哋而家咧就唔好將嗰個生抽咧同嗰個醋咧一齊去煮嘅。點解咧？因為咧，如果你一齊咁樣去煮嘅話咧，嗰個生抽咧嗰個味道會令到個汁咧係有啲苦嘅。煮豉油咁樣煮法咧係麻麻地㗎嚇。咁我哋咧由佢煮一煮先啦嚇。其實煮緊呢一個汁嘅時候都冇咩做嘅，不如咧我哋做啲切切剁剁嘅嘢啦，慳啲時間啊！首先我哋有呢一個露筍咧係要處理下嘅，咁啊預備我哋嘅垃圾兜啦。首先咧我哋就要將嗰個尾部咧切斷咗佢嘅，因為尾嗰啲咧較為粗生，就麻麻地啦，抌咗佢。OK， 然後咧我哋就揾把刀仔咧喺度咁樣搣嗰啲葉出嚟，嗱就係咁樣噶啦，跟住咧。我哋咧就可以切嗰個露筍咯噃。嗱，我哋點樣切法咧？好簡單嘅啫，我哋咧就係切呢啲片仔啦，就係咁啦，咁就搞掂咗啦噃。OK， 切完露筍，繼續去切其他蔬菜咯噃。跟住可以切下啲顏色椒椒啦。好，切開咗個定先啦，尾啊。好啦，咁啊跟住咧，我哋咧就會將佢咧切絲嘅嚇，就係咁樣啦。喂，話咁快切到一半，哇！仲見到有啲咁多呢一個冰糖喺度，我哋由佢再煮多一陣，我哋切埋個椒先。好，啲椒就切完啦，就係咁樣咯噃。睇下嗰個汁汁先，仲爭少少。如果係嘅話咧，我哋切埋嗰個菇菇啊 ，OK。嗱，嗰個菇咧，我哋用新鮮嘅冬菇啊 ，OK。唔使洗噶啦，因為咧你一洗咗之後咧，佢哋會發毛嘅。好，跟住咧我哋就要切片咯。不過你要記住，菇係會縮嘅，切得太細咧，反而你可能唔見咗啲菇啊嚇。咁所以自己要因住啦。菇都切完，夾一夾個汁先。嗱，哇嗱，你見到啲汁咧起晒泡咧，即係話佢已經開始變呢個糖漿啦。呢個時候豉油，當佢咧真係溶晒，或者你攪一攪佢啦嚇。咁就 ready 㗎啦，個汁唔好再理佢，放埋佢喺一二邊。好，而家咧我哋就去切一切嗰個鴨胸啦。好啦，個鴨胸咧，我哋已經係擺咗喺一二角咧一陣㗎啦，咁啊休息得好好㗎啦已經。跟住我哋就可以將佢切一切咯噃。嗱，我咧就中意將個鴨胸咧咁樣攤開一半先。而家咧我哋就將佢切開一半啦。跟住咧我哋可以將佢切開啦。好，忍唔住，真係都要偷食。切好個鴨胸，啲蔬菜又切好晒啦。而家咧就係我最期待嘅一個步驟啦，就係炸呢個雀巢咯。喂，好啦，我哋而家可以炸個雀巢咯。嗱，咁啊，首先咧，我哋要預備咗個油啦。咁你會見到咧，我有個湯殼咧就放咗喺度嘅。點解咧？首先，我哋唔好咁大貪，我哋唔好做一個咁大嘅雀巢嚇。太大嘅雀巢咧，其實咧嗰個步驟仲會難少少㗎。我哋今次咧做個細嘅雀巢仔，咁咪做多少少咯。如果你屋企多人嘅話嚇，好啦，咁啊跟住第二樣嘢咧就係個湯殼要熱住佢，就係因為如果我哋一陣去做個雀巢嗰陣時咧，我哋要撳個 shape 嘅。嗰個湯殼唔夠熱嘅話咧，佢就會黐住嗰啲米粉㗎啦，咁你就整唔甩㗎咯，好大劑㗎啦嚇。OK， 所以咧我哋一定要放喺度熱住個殼先嘅嚇。OK， 跟住睇下啲米粉啦，米粉咧我哋已經係瓊咗啦，跟住我哋都唔想有任何嘅 risk。OK， 於是乎咧我哋再整一整乾佢啊嚇，咁我哋咧攞一抽，咁啊攞出嚟之後咧，我哋就要將佢盡量捲變成一個波狀啦，類似啲咁樣嘅形狀啊！大家見唔見到？整完之後，揾個木筷子試下嗰個油先，起泡咧就 ready 噶啦。預備定一個兜去裝雀巢，好嚟啦噃！咁啊放落去咧個反應都會幾大咁啊，所以咧大家有少少心理準備先啦嚇。咁咧你就由佢放喺入邊 ，OK？你要撳一撳佢嘅，因為咧嗰個雀巢嘅底咧一定要平嘅。如果唔平嘅話咧，你可能一陣放唔得穩啊嚇。好，個殼攞出嚟咯，跟住咧我哋可以揾翻一個筲箕，哇，係咪好靚啊？就係咁樣啦，炸出嚟啦，雀巢就係咁樣完成噶啦，係咪 OK 啊？繼續噶咯，我咧就炸咗3個雀巢嘅，咁啊。
拍嘢梗係拍多啲啦，邊個靚啲係 show 俾你睇啦，係咪先？咁但係咧，如果你屋企真係炸咗咁多個咧，其實我哋今次嘅食譜咧係貨咁多個嘅嚇，OK？咁而家咧我哋炒個料咯噃，燒熱咗個鑊咯噃，咁我哋咧攞翻我哋頭先嘅鴨油，哇，正啊！第一樣嘢要落嘅咧就係嗰啲椒，跟住我哋落啲菇。好啦，咁我哋咧煮到啲菇咧有少少金黃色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落我哋啲露筍啦。如果你嫌佢俾啲菇索晒啲鴨油嘅話咧，落多啲啦。嗱，露筍咧其實係一個好纖幼嘅一個蔬菜嚟嘅，咁啊所以咧我哋唔使炒太耐㗎吓 OK？咁你見到咧個次序其實係緊要嘅，你唔好以為求其落邊個先都得啦，唔係㗎。嗰啲椒咧就係襟煮嘅，菇咧就要煮耐少少先可以有呢一個金黃色，而露筍尾二啦，因為咧佢唔需要煮太耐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就落翻我哋啲鴨絲，哇，好香！跟住到最後就落你嗰個汁啦 ，Yoda， 兜勻咗，食得。喂，食得啦！哇，每一次咧，我見到呢個雀巢咧，都唔係好捨得去整爛佢嘅。不過冇辦法，要食嘅啦，整爛佢啦！喂，係用羹整係最好嘅。哇，好開心！食嘢，超好味。啲鴨啱啱好，個米粉又脆，哇，好滿足啊！咁大家都不妨可以跟住呢一個食譜咧，試下做一個雀巢嚇，俾屋企人食下啦。攞出嚟都幾開心㗎，有啲脆口嘢食，啲僆仔又開心，你自己望都有開心，又可以打下卡，係咪？不過記住要用超力嘅新竹米粉去做，因為其實咧都真係好方便嘅嚇，除咗又可以炒又可以浸湯，仲可以做埋我呢一個雀巢添。OK， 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。食嘢啦喂！啊，做咗梗係 like 埋啦，食嘢啦喂！